你繼續。你 OK， 我錄緊啦。睇場你買咗梅花未啊？好，我而家去買。你放低啲報紙俾陳樂俊。好。陳馬我識報紙，你唔識。我最近發現咗一個可以擺報紙嘅新方法咯，保證嗰啲怪物入唔到。食完嘢未啊？我食唔到好多啊！我唔係講今年嘅有冇？好啦，收啦！好，收啦！空心粉啊！你呢個整錯咗啦！冇整錯啊，大佬！我俾呢個係我最近新發現嘅方法，可以咁樣打斜入，打斜出入。我擺上面俾你，依個擺下面嘅好一啲。係啊，去睇字張升學㗎佢。你冷靜啲，我哋三個都睇字張升。係冇開車啊！你有冇人睇有感不妙啊？你有冇藥物啊？我話跌咗啦。好啊，記得咗。點解死咗嘅？陳樂俊，你好似有啲死啊！死咗。就冇份佢啦，帶埋我幾隻龍。點解死咗嘅？俾強盜嘅槍射死咗。有隻蟻狗咧，佢風話喺度開車，我讓佢停咗。啊！你都冇講嘅嘢。我停車，跟住咧我認為你喺度停緊呢個跳咗落去，跟住跳咗去面咩佢爆頭啊！傻！帶走嗰啲浪，帶走嗰啲浪。好啦，我會紀念你嘅。我會紀念。放心啦。放心啦，我會紀念你㗎。我係車頭啊！喂，你好過分喎！我唔會㗎。前面有間藥店啊！前面好似有間藥店。啊！爆晒嘢！爆裝備。我收集一下你啲遺物。我係唔小心㗎。我將你放喺黑心佬呢度啊！啲蛋蛋啊！開車啦！仲有一盒子彈未拎啊！喺咩？喺邊啊 ？Let me see。喺你嘅左手邊。左手邊。彈咗啊！冇喎。啊，喺度。唔知點解會爆咗2盒彈藥。我都停埋一隻大啊！跟住爆咗。可能係你嘅蛋比較多。可能係用你嘅蛋換嘅。我要復活陳樂俊。算啦，我先返去嗰個車上面啦。而家太即刻匿埋。我而家即刻匿埋咗啊！一睇到夜晚就即刻驚佢匿埋。睇我扮你屋企貓，唔係我扮你屋企貓。
意思啊？係